呢個冬天咁凍，見你咁可憐，嗱，等我留隻象板鴨俾你，等你有嘢食可以捱過呢個冬天。你可記得在雪山救過一隻狐狸？你係嗰隻狐狸？我就係嗰隻象板鴨。哇！你口氣好臭，仲要咁大個黑眼圈，你肯定晚晚失眠啊！你點知㗎？哇！我而家晚晚冇覺好瞓，仲有少少腎虧咁樣，起身屙尿一滴滴。哇！真係頭暈到啊，劈柴都冇力啊！我原本係天上嘅百草仙姬，化身做象板鴨，用呢一支精油救世人。你而家拎我嚟餵狐狸，既然你晚晚失眠，我就令你一覺長眠。啊！好眼瞓啊！好啊！我未死，唔通我重生咗？狐狸，今次咧我就留包炭俾你，等你可以度過呢個冬天。哦，上次俾隻鴨殺咗我，今次我又帶埋隻鴨走，冇事啦啩？你係咪喺雪山度救過一隻狐狸啊？你係嗰隻狐狸？你係嚟報恩㗎？報恩？報你個頭啊！你知唔知你淨係留低咗包炭俾我？要水冇水，要菜冇菜，最後尾我冇營養死咗啦！嚇！我堂堂一個營養大師，專教人飲食，改善亞健康。我要你冇晒營養嘅滋味！我操！哦，原來我死係咁恐怖啊！嗱，我咧狐狸，我整隻燒鴨俾你嘆。嘿嘿，嗱，唔得，好香。嗱，我咧呢隻俾你，我就要隻鴨髀。你係咪喺雪山救咗隻狐狸啊？你係嗰隻狐狸，你係咪嚟報恩㗎？近排咧，唔知係咪食得油膩嘢多，我隻腳壓下壓下咧，好唔舒服啊！你係嚟報恩㗎嘛？你有冇方法可以幫到我啊？你食得油膩嘢多咧，咁你啲腳水腫啊，你個肚腩又水腫啊。咁我而家咧就俾咗個 Olilife 嘅腳機俾你，同埋 Olilife 嘅甩脂儀俾你，加埋呢個 Olilife 嘅護眼儀，咁你就成身爽晒㗎啦！哇，又真係幾舒服喎！唔知係咪上次燒咗隻鴨俾你食咧？我食咗隻左髀啊！哇，好油啊！吓？原來係你食咗我？本尊就係腳仙靈童同埋元氣修復大師，我係用左腳嚟普度眾生嘅。而家你食咗佢，我要用個腳機嚟攞你命！我操！哇！輪迴咁多次都俾你兩個殺死，今次我直接帶走你哋兩個，實冇死啦啩？農夫，你係咪喺雪地度救過一隻狐狸？你就係嗰隻狐狸？我唔係嗰隻狐狸，但係我係狐狸嘅主人，我係百草仙子。我隻狐狸係幫我周圍去揾呢啲仙草，俾我去做呢啲天師態，佢令到個血管有彈性嘅。仲有啊，最近佢幫我揾埋呢個沙棘果，呢個血嘅清道夫嚟嘅。最近啊，佢仲幫我揾到呢個海水啊，海水有70幾種我哋人需要嘅礦物質。快啲揾翻隻狐狸俾我！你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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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翻隻狐狸俾我！哇！我又重生啊！今次我帶埋你哋嚟翻屋企養，咁實冇死啦啩？今次仲唔到享福，隻燒鵝又冇食到，又冇發毛，隻狐狸由凍到白色，俾我養到變暖粒粒嘅金黃色。啊！今次我等先人嚟報恩啊！我連隻狐狸同埋象板鴨都可以拜到成仙，等我拜多啲動物，多啲神仙嚟保佑我。你記唔記得你冬天救嗰隻狐狸？你哋邊個係隻狐狸啊？我係嗰隻狐狸，你一定係嚟報恩㗎啦！報恩，我就係人稱玉樹臨風嘅派對小王子。當日我喺雪地打理完生意之後，喺休息緊，點知就係俾你捉走咗。
搞到我啲 booking 冇人跟，場地日久失修，你仲好意思叫我嚟報恩？仲要我唔係唯一一個受害者添喎。咁你又係邊個啊？我就係嗰個象板鴨，原本人稱智力玄機大師，幫人複製生意、複製員工，最怕煙火。但係俾你供奉嘅時候，俾你係緊煙熏我，搞到冇晒生意，仲想我翻嚟報恩，受死啦！啊！我操！報恩啊！龍哥啊！象板鴨！點做都係死。今次我剝咗你層皮，燒埋你嚟食。咁你哋翻唔到嚟揾我，我仲擺脫唔到呢個輪迴。今次等我跳樓自殺死埋，唔使輪迴啦啩？自殺都死唔到。你冇事啊嘛？你平時好少做運動啊？點解用少少力你都可以搞到隻小腿咁嘅？你小腿萎縮啊？你又係隻狐狸？唔係，我係痛症終結者。你小腿而家呢度好緊喎，你個經絡又唔通，唔怪得知你用少少力都已經抽筋啦。你睇下你小腿萎縮晒啲肌肉，等我幫你用手法按摩，有冇覺得舒服啲？肌肉有冇鬆咗？我好舒服啊！下次記得有痛症要揾我咯喎。好啊！哇，正，鬆晒啊隻腳。農夫，知唔知點解你死極都死唔去？你又想我點啊？你係隻狐狸定象板鴨啊？兩樣都唔係，我係流量大仙。你本應係守財童子，但係好好地嘅財你唔去守，你去守狐狸同埋象板鴨，所以你死咗5次都仲喺度輪迴。咁我可以點啊？而家我將你之前死放嘅5次全部上載上網，然之後我幫你呢個流量密碼，咁而家嘅流量已經去到爆點啦。最後嘅線機，你跟我就可以斬斷個輪迴，做唔做？好啊，好啊。而家跟我嚟啦。好，大師，咁我哋飄去邊啊？跟住你啦。聽咗呢個流量大媽嘅建議，我終於都做到財氣守門人啦，唔使成日都再見到嗰啲狐狸啊、象板鴨啊，同埋係咁輪迴啦。如果你哋唔想好似我咁樣係咁見到啲雪山啊、狐狸啊輪迴嘅話，記住一定要好好保護自己，做好自己嘅保障。快啲同我買翻啲醫療保險啊、危疾保險啊、儲蓄保險保障翻自己，咁你就可以做翻個好人，唔使係咁輪迴啦。BP 62流量巨龍6月7號約定你。武創天下，全於方家手中殺，張口欲長生絕呀，粉面皮叫個家，煉獄來安坐下。好，夠。